你除非唔拍佢啫，拍佢係咁嘅喎。你眼鏡都叫佢落去咧，後生，即係唔係話得罪佢，唔想話你嗰啲後生啊。都係熱嘅喎，我都偷到搏一搏啦，都係好熱。咁幫你睇過。我出去偷到好薄，我偷完咧成地都係。邊個嚟㗎？你話咧？唔係咁啊！你而家呢個係呢啲咩 AI 合成係嘛？件衫係佢嘅衫嚟嘅喎，呢個樣又都似喎。其實都點㗎？我唔知唔使剪喎，剪就剪得個丁咁多。已經剪啦。你咁樣叫咁你咁樣叫剪咩？喂，你做乜搞人哋啊？你做乜搞人哋啊？係而家咁樣靚仔。幾個月啦，係今日3隻嘅，未試過喎。仲有女騎咁喎。唔係啊，真係太氣啦！我哋都驚啊，唔好話咩。屌你老味㗎，淨係咁啊！攞人開標，4人開標啊！真係唔死啊！整個產廳後，自己都驚啊！阿 Sir，唔好話咩，唔好話你，我自己都驚。你有計啊，偷啲性格啊，炒少兩個先啦。開住冷咁出貨。呢個就唔靚仔喎！咁犀利而家嚇，飛問啲識啊你？飛問咧？頭先飛咗個啦，暈咗啦！握手，握手，撈亂晒，拜拜。聽晒啲咁，好似聽到啲咁。握手，握手。佢未必合作俾啲人剪喎，通常有啲即係好容易咯，坐啲車剪啊。邊度有得剪？唔知好多時有得，但係邊係有架車。大個仔買2-3歲。係咯，我仲係咁細個，自己梳起剪啲咯，咪有啲偷薄嗰啲 cut 嘅。試過啦，冇走落去啊！俾人煮又可以咗落去慢慢封落去啊嘛，跟住封咗落下一層，跟住慢慢去封落下一層。我唔驚喎，我就得個頭都係我剪喎，我驚咩啫？你哋唔驚就得㗎啦，你哋放心俾我剪就得㗎啦。幾犀利啊！今日咁犀利啊！你係咪真係咁先？轉車，反而好似有啲似人講到添啊！啲咩？
啲腳落嚟咁高嘅，十腳趾，十腳趾。